各位香港街坊，咁樣嘅一視無地海景，中唔中意啊？呢度咧係屬於我哋珠海中心地帶，而且1萬蚊就可以上會，而且呢邊嘅樓下就係萬達廣場啦，生活配套咧都非常之方便。買一張飛45蚊就可以直達到香港嘅荃灣同埋太子，1個鐘就可以翻到香港啦，係咪非常之便利呢？咁我哋而家睇下呢個弧形做到點樣？而家嚟到你屋企門口，我哋嘅呢個鋼板門都係加納標準，都係配埋我哋嘅7卡鎖匙嘅指紋鎖嘅。咁我哋嘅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入戶花園啦，都係全贈送俾你。咁而家呢度咧係精裝現樓，即買即住，你見到嘅都係送俾你嘅吓。而且咧我哋嘅廚房咧做咗一個 L 字形嘅廚房，加埋上下嘅錘頂櫃，我哋嘅灶台都係用一線品牌方太嘅，呢啲都係全部送俾你嘅。咁我哋嘅客廳個開間嘅話咧係去到4.5米，南向望住一線無敵海景，每日起身望住咁樣嘅景觀啊，人啊都夠晒精神神嘅，係咪先啊？咁再過到嚟睇下我哋呢啲房間嘅格局，客房咧都係可以望住一線海景嘅。隔離呢邊嘅話咧有2間房係可以望住我哋一線嘅城市景。咁呢個位置就係我哋乾濕3分離嘅衛生間，呢啲都係全部 set 好晒俾你。隔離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呢個位置有一間套間3分離嘅衛生間，都係做好晒俾你。主人房嘅話咧就係望住一線嘅無敵海景啦，真係夠晒舒服啊，真係夠晒豪氣啊，係咪先？OK， 對呢度有興趣嘅點個下方嘅 WhatsApp 鏈接，我帶你去實地睇咯。